好，Hello，CCH 係李 Sir。咁呢條片咧就係講咧M2 嘅第二課 example 2.9啦。咁呢條題目咧其實就難又唔係難嘅，不過啲位都係想提大家，所以特登拍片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咧佢話呢條式咧就等於呢一個咁樣嘅表達啦。咁咩叫做 terms involving higher powers of x？ 即係其實係因為你唔知 n 係幾多嘛，咁所以可能佢仲有個3次方、4次方、5次方，咁佢就咁一句句子叫做 terms involving higher powers of f(x)。咁其實你可以加點點點都得嘅，其實個表達方法嚇。咁而家佢就叫你從呢個咁嘅關係裏邊揾翻個 n 同埋 p 出嚟。咁其實咧，你只要將條式拆翻，因為呢條式咁樣拆出嚟應該係一個即係1，跟住再加個即係 x term， 再加個 x square term 咁啦。咁呢度拆翻出嚟咧，你要用翻嗰個即係我哋嗰個 nc1，跟住 nc2咁樣拆出嚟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其實就好似下邊咁樣做啦。嗱，第一個 term 就1啦，就唔使理啦，1嘅 n 次方即係1啦，跟住就 nc1 乘翻1嘅 n 減1次方即係1啦，再乘 px 1次方係咪遞增啊嘛 ，ascending order 啊嘛，係咪？後邊嗰個位係 ascending order 咁樣上。第二個就係 nc2 跟住 px 嘅2次方。嗱，記住其實佢有個1嘅 n 減2次方，但其實冇意思㗎，因為1嘅咩次方都係1㗎啦，係咪？咁所以你見到咁樣拆完之後咧，呢個要背喎 ，nc1 就係 n。NC2 就係呢一個，今日我上堂都講過噶啦嚇，請你要記咗佢。NC2 就係 n 乘以 n 咁，你唔好走去仲喺度由呢度開始去查啊，即係你咁樣咧就寫好多嘢噶啦。請你要記咗佢 ，OK？ 你唔好走去咁樣，跟住咧又走去約咁樣搞一大餐寫咁多嘢，因為你唔係淨係寫呢個啊嘛，你仲要去寫其他嘢噶嘛，咁所以你咁樣咧就要寫好多個步驟噶啦，所以你直接就背咗佢 ，OK？ 咁跟住咧就知道咧，佢對翻位，咁 NP 咪係1咪18咯，係咪 NP 咪18咯？跟住對翻個位，咁呢個成個連埋個 P 2次，咪就係15 P 2次咯。咁所以其實你一約咗個 P 2次咧，咁其實2式咧就即刻淨係得翻個 N 咧就計到噶啦。咁你見到會出現翻一啲我哋compulsory parts 嗰度學嘅 quadratic equation 啦。咁呢個就乘過去，咁你千祈唔好企喺度喎，即係你唔好咧，即係 n 跟住 n 減1就等於30，然後你走去 n 等於30，真係死人嘅喎，知唔知啊？唔係咁樣啊，你唔好計啲咁嘅嘢出嚟啊，即係你 M2 同學仔啊，你唔好咁樣計啲咁嘅嘢出嚟啊，千祈唔好啊乘翻開佢變翻咗個 general form。ax square 加 bx 加 c 等於0，咁啊用翻 factor method 啦，咁啊撳機跳咗落去先 factor method 啦，咁然後撳機出到呢兩個，寫翻嗰兩個括弧啦，呢兩個要寫啊，記住咁然後就出到呢兩個，咁 n 一定係 integer 嚟嘅，如果你計到個答案 n 係一個小數，一定錯噶啦，因為 n 係個次方嚟噶嘛，你未學過點樣拆一個即係小數次方，同埋佢講明係 positive integer 啊。咁所以咧，一定係正整數啦。咁正整數0包唔包啊？0係唔係 positive integer 啊？記住啊，呢個你要基本概念嚟噶啦。0係不是 positive integer。咁所以 reject 咗個負數啦，咁剩翻6啦。咁代翻個6落去上面呢個1式度咧，就自然計到咧個 P 係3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要記住咯，我哋有咗 n 同埋 p 咧，請你唔好再計1加 px 嘅 n 次方啦，你已經變咗呢個啦。咁然後就叫你計個coefficient of x cube， 咁 coefficient of x cube 咪即係拆多一個啫嘛，係咪拆多一個？咁所以咧就係 nc6頭先 nc2噶嘛，係咪第二個 nc6？咁3嘅3次方得唔得？咁因為佢叫你拆個叫你拆個 x 嘅5次方，咁點啊？咁5次方係第幾個 term 啊？咁咪諗下先，5次方即係要 x 嘅5次，係咪 x 嘅5次？係嘛？咁即係要去到第幾個 term 啊？即係第6個 term 咯，所以5啦，係嘛？跟住3嘅5次方啦，得唔得 ？OK 咁亦都會計得到嗰個嘅即係5次方嗰個部分嘅。記住冇 x 啊，因為 coefficient 啊，淨係，所以你唔好走去多手寫 x 出嚟，你寫落去幫你自己諗冇問題，你拆翻佢 ，OK 得唔得？咁就計到個答案啦。好，咁大家就可以藉住呢個咧，就去試下做 example quick practice 2.9啦。
得唔得？咁呢個就係一個用聯立去揾翻 N 同 P 嘅一個過程。咁個重點咧就係你記住對位對得靚仔個位，同埋睇清楚邊啲要 reject。OK，咁短片就去到呢度啦。